爭帶上去，爭帶翻嚟我攤走。呢只係右手咁做，當然左右你都得，但係一般咧呢個咧係右手係做呢個動作。呢個學伏手嚟嘅，但係你做埋呢個動作咧，佢爭對住我呢個上啊，個爭盡量用個意念就得啦。一邊做咗咯喎，成功喎一邊啦，好啦，咁啊呢邊咧就掉翻轉個陰陽啦。咁到我咧呢邊係講手啦，你呢隻手好易嘅，你又跟住我啊，咁啊黐手咯，黐唔起得你咁埋翻嚟，唔係咁樣搭住嗱我學知咗啦，係嘛？一餐茶學到啦，幾好先得，方法咩？有㗎，呢啲咪黐手咯，呢條手黐啊！幾好做得幾好啦，你意向前，少少向前。